Hello， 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今期主持人 Angel。咁今日咧 Angel 咧係喺三期海耀灣呢度同大家拍攝一套咧兩房兩廳雙陽台設計嘅一個單位啦。現時呢度單位咧性價比係非常之高㗎，可以話係咧買2期嘅兩房嘅價錢買到3期嘅兩房。咁呢套兩房現時業主係紅本在手，冇任何欠款，隨時可以做翻我哋嘅註名手續嘅，價錢僅只需要235000就可以到手啦嚇。咁我哋咧依家咧就喺我哋海耀灣呢邊嘅花園度啦，可以睇睇我哋個園林景觀都係非常之好嘅。呢邊嘅物業費咧係2.3蚊一個方啦，地下停車場咧係180蚊一個月嘅，電動車啊、golf 卡都係免費停放㗎嚇。OK， 咁如果有中意呢邊兩房嘅朋友咧，不妨跟住我哋嘅鏡頭上去睇下片先啦。Hello， 好啦，我哋依家到咗呢套單位嘅會客區呢度啦。咁 Angel 咧再重複多一次呢套單位嘅詳細資料先。咁依家我哋就係位於三期海耀灣呢邊嘅一套兩房兩廳雙陽台設計嘅一套單位。現時咧係全屋家私家電都會贈送啦嚇。紅本在手，冇任何欠款，隨時可以做翻我哋嘅註名手續嘅，而且性價比咧算係高㗎啦，先只需要235000就可以到手啦。如果有中意嘅朋友咧，可以跟住我哋嘅鏡頭從門口睇翻啦。咁樣咧，呢邊咧，我哋69個方嘅兩房嘅話咧，門咧係往入開嘅嚇。如果係67個方嘅話咧，咁我哋呢個入門口呢個門咧就係往出推嘅，就有呢個區別啦。而且呢邊咧會闊落啲啦嚇。睇翻我哋自己中意呢道門，當時就係我哋當時嘅交收標準 keep 得非常之好嘅。呢邊咧就係我哋餐客一體嘅一個餐廳啦。現時擺咗一張咧6人位嘅餐台，不過講真，我唔建議留翻低啦，因為呢個餐台咧用得咧係有一定嘅痕跡啦嚇，唔建議留翻低。到時我哋換翻一個依家可以伸縮功能嘅餐台會更加好，更加美觀啦。咁呢邊咧佢做咗個餐邊櫃啦嚇，可以好多個置物架可以放好多嘢。後期如果留翻低咧，呢個餐邊櫃嘅話，都真係可以擠翻好多嘢嘅。行出嚟咧就係我哋嘅廳啦。咁我哋睇到啦，佢呢個廳咧其實佢嘅開間咧係3米嘅，咁佢嘅茶几咧就擺咗喺呢度啦。係因為佢呢個茶几咧係屬於舊款嗰隻茶几，會比較大啲嘅。如果擺翻喺中間咧，咁我哋行出行入咧就會比較逼夾啦。建議後期咧，如果呢個梳化仲係要翻呢個尺寸嘅話咧，茶几換翻細少少咧就會更加好啦嚇。佢茶几同埋我哋嘅地櫃係一體式嘅，有2部電視喺度啦。呢部電視就會好大，應該係後期買嘅。之前買嘅呢部咧，佢冇拆啦嚇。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嘅天花4角，保存到咧仲係我哋原始裝修㗎啦，後期冇執過嘅，所以咧佢有少少一笪一笪嘅痕跡。後期都係建議油翻個藝術漆啊，咁樣會更加襟用嘅。業主自己補過咯，即係隨便補下嘅嚇。咁後期咧建議大家換翻，即係重新油一油會比較好啲啦，更加美觀啊！呢邊咧就有我哋一個美的嘅冷氣啦，同埋呢邊有個窗簾布。呢個窗簾布嘅話咧，用得都係比較舊嘅啦，不過佢係半遮光㗎嚇，軌道式嘅。後期換翻個窗簾布，買翻軌道式嘅就 OK 啦。出翻嚟就係我哋嘅陽台啦，因為咧我哋呢邊係有生活陽台嘅，所以我哋嘅嗰個洗衣機就唔需要擺喺陽台，佢嘅陽台係做咗個置物櫃㗎嚇。呢個置物櫃咧，講真簡單得嚟都幾襟睇嘅。係啊，簡單儲物咯。可以簡單咁樣儲物啦嚇，而且都幾美觀。可以睇翻咧成個天花4角嘅話咧，呢個晾衣架我建議後期拆咗佢，因為佢已經係有少少壞壞地㗎啦，不如直接換翻一個150蚊嘅晾衣杆，又襟用啦，係咪又美觀，比呢種好啦嚇。可以睇翻我哋呢邊咧，主要咧係睇翻我哋嘅園林景觀嘅。依家現時晏晝時間都可以聽到啲雀仔聲，有一種咧同大自然親近嘅感覺，好舒服。睇翻我哋嘅朝向先嚇。朝向咧係東北朝向，咁東北朝向嘅話咧，早上就係會曬到啲太陽咯。曬到太陽，冬暖夏涼，其實都幾好嘅。因為如果曬到太陽嘅話，成間屋咧佢係可以 keep 得會更加好，比曬唔到太陽會 keep 得更好。呢邊咧先睇睇我哋嘅休息區。咁業主咧係將喺呢度咧擺咗個鞋櫃嘅，係呢種薄身嘅鞋櫃，其實都還好啦，唔會話好阻住
我哋嘅行路都 OK 嘅，喺呢邊擺鞋櫃，因為嗰邊就係餐廳啊嘛。嚟到呢邊咧就係我哋第一間細房間。第一間細房間嘅話，佢呢盞燈已經係壞咗噶啦。咁後期我哋睇翻係燈泡壞咗定係個線問題，我哋可以揾師傅睇翻㗎嚇。呢間房咧講真，佢係好有小男仔嘅嗰種感覺啊，碌架床啦嚇，呢種實木嘅碌架床其實都可以用翻嘅，換翻個床墊就可以啦。呢邊仲有一個咧小朋友專用嘅衣櫃啦嚇，細細地可以放小朋友嘅衫。舊時呢啲置物櫃咧就唔要啦。係啊，呢啲就唔要啦嚇。咁睇起身其實都係好闊落㗎。睇翻我哋嘅天花四角咧，講真佢牆身真係保存到麻麻嘅成間屋，同埋我哋嘅地板仲係我哋原始裝修嘅木地板啦嚇。揾阿姨做翻個開方清潔就會好好睇㗎啦。門後面咧就有我哋嘅網關，裝翻我哋嘅 WiFi 啊，或者係有線電視呢啲都可以嘅。係。咁出翻嚟嘅話咧，先睇睇我哋嘅主人房啦嚇。主人房嘅話咧，好光猛啦，同埋咧佢做咗一個訂做嘅衣櫃。呢個訂做衣櫃同埋我哋嘅床同埋係咯，同我哋嘅床同埋我哋嘅床頭櫃咧都係一體式嘅嚇，都算係美觀嘅啦。一張1.5米嘅床，呢邊咧有個掛式嘅化妝鏡，其實都幾好睇佢咁樣。仲有我哋嘅窗簾啦，拉起身咧私密度就會高好多啦嚇。落地嘅面窗啦，係咯，落地嘅睇花園最主要係咯，落地嘅明窗，同埋咧最主要咧，我哋嘅木地板雖然佢冇換，但係都係 keep 得好好，就係個牆身需要我哋都係重新油一油啦。有一部美的嘅冷氣啦，講真，佢使用痕跡真係有啲重㗎啦，好多嘢咧，可能後期我哋唔可以留翻低啦嚇。呢邊有個電視機，咁樣咧，我哋可以睇翻呢邊牆身咧，係已經出現咗反鹼嘅現象。後期我哋油埲牆嗰陣時咧，上面叫師傅咧再油一油佢，會更加好啲。係啊，因為隔離咧係嗰個洗淋浴間，係啦。當時咧因為將趕工啦，防水冇做好啦。係啦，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冇做乾濕分離嘅都可以做，因為有業主咧做過乾濕分離，就係一個弧形嘅玻璃門啦，將我哋嘅非智能嘅馬桶移一移、擠一擠咁樣嘅話，大概5000零蚊、6000蚊就可以做到啦。呢邊就有帶我哋嘅明窗嘅，透氣性會更加好啦。呢邊就係我哋嘅洗手池，所有嘢講真，佢使用痕跡係比較重、比較舊啦嚇，後期可以換翻啦。呢邊就可以擠嘢啦，同埋呢度都可以擠嘢嘅，只不過咧，只不過真係用得使用係咯，用翻啦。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廚房咧有個優點就係業主已經將我哋嘅窗封好晒啦。後期咧佢將呢啲雜物咧掉晒佢嘅話咧，咁我哋呢個生活小陽體就會好闊落。到時再買翻個洗衣機啦，整翻個拖把池啦就可以啦。呢度仲有個熱水器嘅，燃氣錶都喺呢度，就係因為佢擠咗啲嘢啦，就睇起身冇咁美觀。呢邊就係我哋個單星盤嘅設計啦嚇，呢度仲有2個掣可以放我哋嘅電飯煲啊，或者係我哋嘅飲水嘅。呢邊就係我哋嘅呢個咧就係舊咗啲啦。我後期建議咁樣3件套換翻一個皇冠牌子，其實都係3000零蚊就可以解決嘅，而且新淨嘅話咧，感覺咧就會用翻舒服啲啊嘛。呢邊呢個位咧都係攞嚟放翻我哋嘅雪櫃啦嚇，好似佢呢個尺寸咁就好啱啦。3個門嘅美的雪櫃，後期換翻新嘅，成間屋嘅狀態咧就麻麻地啦嚇。OK， 咁呢套兩房咧就介紹到差唔多啦。其實咧呢套兩房咧，我哋總結翻我哋嘅優缺點先。係啊，買三環海嘅價錢可以買到。係啊，呢個係咯，性價比好高，呢個係優點啦嚇。咁我哋先總結一下缺點先。咁缺點我哋都見到，我哋都會實話實説。的確呢間房嘅狀態咧，唔係話非常之好，係咧真係住咗好耐，後尾咧就掉喺度唔住噶啦。所以後期咧建議我哋要油翻牆身啦，同埋咧我哋嘅木地板換翻新隻，換翻瓷磚嘅話咧，咁樣就會好用好多啦。同埋我哋嘅家私家電咧，大部分其實都唔可以留低嘅，呢就係佢嘅缺點啦嚇。要執一執咯，買翻嚟之後咁。
咁優點我哋啱先都講咗啦，性價比非常之高啦，真係買2期嘅價錢可以買到3期，喺海耀灣呢邊居住咧，講真肯定會比喺三林海嗰邊居住方便好多。我哋行落樓就係我哋嘅成熟嘅商業配套啦，同埋我哋嘅交通配套都係非常之成熟。我哋最近成日講嘅一句就係入得寧靜，出得繁華，咁就係我哋3期呢邊嘅單位會比較好啲啦嚇。呢個就係佢嘅優點啦。係咯，優點就係性價比高啦，就係最大嘅優點啦。OK， 咁我哋呢期咧就介紹到差唔多啦。如果有中意呢套單位嘅朋友咧，可以掃上方嘅二維碼，或者係打電話俾 Angel 攞翻呢套單位嘅詳細資料啦。咁如果咧除咗呢套單位咧，你想要性價比高，或者咧你想要高層啦，或者係你想要更加靚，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單位咧，都可以咧聯繫翻 Angel， 叫 Angel 幫你匹配翻啱你哋嘅房源咧。咁樣嘅話可能會更加快脆，可以攞到即係你哋屬於你哋嘅房源啦。因為我哋係專業噶嘛，你只要聯繫我哋，話翻俾我哋聽你哋嘅預算，想買幾大嘅，想買邊個花園嘅，我哋都會精準咁幫你咧匹配多幾套去你嗰度俾你對比。咁你對比好啦，你又想過嚟呢邊實地睇樓嘅話咧，你哋都可以約翻我哋。最主要咧係提前半日或者1日時間就可以啦，約我哋咧去深圳各大口岸接你過嚟呢邊睇樓啦。睇樓期間我哋係唔會收取任何睇樓費或者係車費㗎嚇，無憂睇樓，放心睇樓，揾到我哋咧一定係公平、公正、公開嘅，所以完全唔需要擔心啦。OK， 咁今期咧就未點訂閱嘅朋友咧，麻煩你喐喐發財手指幫 Angel 點翻個訂閱，你哋嘅支持係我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大嘅動力。下期再見啦，拜拜。